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因應上次有個網友嘅要求啦，我今次呢條片就想教翻大家點樣修眉咧，同埋畫眉嘅。咁大家其實可以見到咧，有畫眉同冇畫眉咧，其實成個妝嘅感覺都會唔同噶啦。因為眉妝咧喺化妝入邊咧係一個幾重要嘅一環嚟噶，成條眉咧係好決定你嘅精神噶。而首先咧，修眉之前咧，我哋好需要有嘅就係修眉嘅用具啦。咁我會有眉鉗啦、眉刀啦，同埋一個鉸剪仔嘅。咁首先你就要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嘅眉型啦，想整一條平啲嘅眉啊，定係一啲彎啲嘅眉嘅。鼻翼對上眼頭嘅位置咧，就係眉頭嘅位置。鼻翼褪上去咧，去到眼珠尾嘅位置就係眉山啦。咁我哋鼻翼去到眼尾嘅位置就係眉尾嘅位置。咁你可以因應翻呢三個位置咧，去畫翻自己嗰條眉嘅。咁首先唔好忘記用所有用具去修眉之前啦，記得就用一啲消毒嘅酒精咧去消毒咗你嘅用具先嘅。咁首先大家可以見到咧 Pansy 本身條眉都幾多雜毛噶，咁但係雜毛咧都係偏幼身嘅，自己本身啲眉毛嗰條眉咧都係比較出少少個眉形啦。咁所以我通常就會撥開上面眉上面嗰啲長毛毛之後咧，就會收走下邊啲幼毛毛噶啦。記得睇清楚每條毛咧嘅毛嘅根部係喺邊度，因為可能咧你而家掹緊呢條毛咧，可能係其實係條眉中間嘅條毛嚟，只不過生得長咁解啫。咁如果你咁樣掹咗咧，咁條眉中間就會冇咗一忽噶啦。一定要撥開上面長嘅毛，你先可以睇到下邊眉形以外嘅幼毛毛同一啲唔需要嘅毛毛嘅。有啲太幼同太長嘅毛毛咧，我會用鉸剪仔剪咗佢，或者用啲眉刀剃咗佢嘅。然後眉刀咧，呢隻眉刀其實周圍都有得賣噶啦，咩莎莎啊、卓越都有得賣噶啦。咁最好咧就揀啲好似我咁一條柄噶啦，我覺得自己會比較好揸手少少嘅。咁然後我就會都係推上本身自己嗰啲眉毛啦，然之後喺個底度剃咁啲唔要嘅雜毛。其實成個眉形都已經出咗嚟，你係可以好清楚見到邊啲係有需要同邊啲係冇需要嘅。而鉸剪仔拎嚟做咩呢？鉸剪仔就係將你啱啱咧拎走咗上面唐眉嗰啲毛毛咧，你撥翻落少少咧，你就會見到有邊啲係長咗突咗出嚟嘅，咁你就可以輕輕剪咗突咗出嚟嘅位置啦。其實咁樣望落去都幾清楚，可以見到邊啲係長咗噶啦。眉筆我一向係用直川秀嘅武士刀眉筆噶啦，其實佢係一個比較斜形嘅眉筆啦。咁其實你見到我用正咁細支都知道，其實我一直冇轉過眉筆，因為佢呢隻係非常之上色啦、持久，而且係唔會好假嘅唐眉。當你修好條眉咧，你畫嘅時候咧，只需要輕輕跟翻自己個眉形啦，填翻一啲窿窿位，譬如一啲直線位，你覺得佢穿咗個窿嘅，你就可以補翻一筆喺嗰度，咁成條眉個樣咧就會係好出，而且係好平滑噶啦。有時眉尾嘅位置，我想去再銳利啲咧，我會用手指輕輕抹一抹，咁樣佢個尖尾咧就會再尖啲噶啦。記得畫眉一定要用塊鏡或者相機離遠咁望翻，先會見到邊啲位咧係唔對稱嘅。咁唔對稱嘅位咧，咁就再用眉筆補翻少少就得噶啦。因為我自己好少用眉粉嘅，咁呢個眉筆已經可以做到眉粉嘅效果，所以我就唔需要用眉粉啦。第二步咧，我就會用一個眉掃啦，咁佢係斜角嘅，咁就 blend 翻開眉頭嘅位置，令佢咧唔好太實色，一條眉好似小新咁樣嘅，咁所以我就會輕輕推翻開少少，等佢有眉粉嘅效果。眉 gel 咧就唔係人人都需要用噶啦，只不過我想唐眉咧同我嘅頭髮顏色差唔多，咁所以咧我輕輕都會加翻少少眉 gel 啦，去 tune 翻個眉色咧係淺色少少嘅，同埋眉 gel 咧係有一個功效咧係可以將你唐眉嗰啲眉毛定型，唔會咁易跌晒落嚟噶。其實畫完眉之後咧，你可以對翻啦，嗰個角度咧都係我啱啱頭先同大家講嘅角度嚟嘅啫，咁樣咧就係最適合每個人嘅眼型同面型嘅一唐眉啦。希望呢個實用嘅 video 可以幫到大家畫眉同修眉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